清楚。咁你呢幾年做過啲乜嘢啊？學功夫，我18歲時候唔知科生畢業，18般武藝樣樣都識。葉問四都諗住揾我拍啊！冷靜啲先，我哋唔係想請保安嘅喎。呢幾年做過啲乜嘢啊？讀書咯，我個個成都爆4嘅，輕鬆。冇乜特別啫，翻去等下消息啦。咁你呢幾年做過啲乜嘢啊？即係嗰啲咯，拍拖、讀書、上莊、住 hall、part time。冇乜特別喎，翻去等下消息啦。呢幾年做過啲咩啊？除咗入 U5件事之外，我仲去過廖思玲嘅 working holiday，透過同當地人嘅相處，了解咗當地嘅文化，咁樣唔單止擴闊咗我嘅視野，仲培養咗我嘅獨立能力。我哋公司都諗住喺紐西蘭開公司喎，希望我哋合作愉快。喂，係咪 Youth Council 啊？我想問幾時有 Working Holiday 嘅 talk 聽啊？個 talk 嘅詳情已經可以上 Youth Council 嘅 Facebook page 嗰度睇㗎啦。